아자라 드링게 값소 정감마 바게 뭐가 팹네 다다 드링게 추스 다 니바당 손배 발다텔라 首先請大家發起殊 로송 勝嘅 튼튼게 菩提 유세게 心 로송 嚟聽聞。 나가 팹송 나데네 니는 뭐대서 tuk조 나가면도 咁今日就係按照法王加馬巴嘅指示， 나송 대인도 나 로송 튼튼게 法王就指示要咧簡略咁樣去給予修心七要嘅開示。 所以寧波車係會以修心七要嘅本頌嚟開示，咁就作一啲簡要嘅解釋。佢因為時間嘅關係咧，亦都冇辦法係作到好多嘅解釋。 而家咧就係要去給予嘅就係蔣共寧波車對呢一個修心七要嘅嗰個釋論嘅口傳。呢個開示嘅名咧，呢本書嘅名就叫大乘修心七要教授為初學菩提而開之易行大道，咁就會給予呢一部論嘅口傳。 呢一個教法係格當派嘅教法，係屬於格當派裏邊嘅一個教授嘅口訣。咁由金洲大師等等大師一路傳承落嚟嘅口訣。 咁江波巴大師傳承落嚟嘅，就係將呢一個格當派嘅修心法要結合咗呢一個由馬爾巴大師傳承落嚟嘅主要嘅由那洛六法為主嘅教法，二合為一，就係傳承為達波加珠傳承殊勝嘅教法。咁之後就會繼續講解口傳啦。呢度主要修嘅就係大乘菩提心。我哋可能接受過好多嘅灌頂，亦都受過菩薩戒。咁喺接受灌頂嘅時候咧，其實入邊咧都有傳授菩薩戒。所以接受過菩薩戒，我哋都必須要之後咧就要去修持相應嘅菩薩戒嘅法門。我哋真係成日都會因為貪嗔痴煩惱各種嘅煩惱，所以因此喺呢個無始輪迴當中不斷咁樣流轉受苦。而我哋咧係好難咧，係有機會接觸到呢個殊勝嘅教法，同埋咧亦都係好難咧能夠知道點樣解脫嘅方法。所以我哋因此咧就係要根據我哋而家呢個教法去修心，消除我哋嘅迷惑煩惱。除咗我哋自己要係從煩惱之中去覺醒之外咧，
唔單止係我哋自己，同時我哋嘅朋友、我哋嘅親人，好多時咧，佢哋亦都係同樣自己咧，佢哋自己咧，亦都仍然咧，都係生活喺煩惱之中。所以咧，生起菩提心，好多時候咧，就係要去對好多人嚟講咧，都係要係對身邊好多嘅人都要係生起呢個關懷，生起呢個菩提心。就係好似睇到佛陀嘅本身故事、過去生嘅故事裏邊，就算佢連自己嘅生命都會捨棄，過去都係祖師啦，亦都係亦同樣係因為別人嘅溫飽，為咗其他人能夠得到溫飽，自己都係冇嘢食，所以亦都係佢哋過去好多都係為咗照顧別人而做種各種嘅付出，所以有好多呢啲各種嘅菩薩嘅行持。書可以睇得到過去嘅，我哋好似話佛陀過去生裏邊，佢係花3大阿僧祇劫咁長嘅時間。咁點解佢要用咁長嘅時間去修持各種啦，包括布施、持戒等等？其實佢就係目的係要去修心，目的就係為咗要修心、修持呢個菩提心。花咁長嘅時間，先至能夠將呢個菩提心修持圓滿。如果對我哋嚟講，我哋冇修持咁長嘅時間啦，咁所以因此我哋嘅修持咧係冇辦法圓滿嘅。所以好多時咧，經典裏邊都有講啊，方法係非常多、非常廣，我哋根本係不可思議嘅數量。所以因此阿底峽尊者呢一度啦，或者係格當派修心嘅呢啲法門咧，其實就係將呢佛經浩瀚嘅呢啲菩薩嘅行持，各種菩薩修持菩提心嘅方法，將佢精要攫取呢個精華，結合成呢啲修心要點。只就係呢一個修心7要嘅作者切卡瓦大師，其實就將佢歸納為7個要點。咁喺施身法裏邊亦都有咁樣一個修行嘅教法嘅。咁施身法主要係就係密乘，以密即合尊所開創出嚟一個施身法嘅修持。咁總之呢個修心7要裏邊，首先開頭就係要有提及前行嘅呢部分。就要觀想自己頭頂上面有上師、傳承祖師等等，向佢哋祈請。所以每一次座前、上座前都要觀想頭頂上邊有蓮花、月輪，上邊端坐住你嘅上師，就向佢祈請，向佢念誦祈請文，然後觀想上師從自己頂上融入自心心間。每一座修持前、觀修心前呢，都要去做一次咁樣嘅上師瑜伽，係非常重要嘅。然後之後呢，就係去到呢個前行啦，共嘅前行就係觀想暇滿人生難得，念死無常等等。
咁有時候諗一諗啊，呢一個無常咧，其實確實係真係要思維嘅。好多時啦，好多事情你未必一定會去體驗到。譬如話，譬如有啲地方可能好出名嘅華盛頓呢個地方，你可能唔一定咧係有機會去到去體驗到呢個地方係點嘅。但係有一啲事情咧，你一定係會能夠有機會體驗到嘅。呢個事情就係無常啦。所以呢個前行修心開始之前，前行裏邊嘅其中一個咧，就係要觀修無常，呢個係必須嘅。所以無論喺生活裏邊，或者坐車嘅時候，或者係坐飛機嘅時候，其實就係每一秒、每一日，每一分、每一秒，我哋其實都係離死亡越嚟越近。好似1號、2號、3號，其實咧意思就係話我哋係離死亡越嚟越近啦。好多時我哋會好驚生活裏邊好多各種嘅事情啊，會發生咩事情啊，同埋身上邊帶住好多護輪啊，同埋呢一個金剛結等等。但係好奇怪喎，我哋冇人驚呢個無常，冇擔心無常，反而係驚緊其他嘢。呢個其實係真正係要驚嘅咧，我哋就係冇去驚，就係呢個輪迴嘅苦，我哋冇去驚，亦都冇驚呢個無常。其實呢個應該係最應該要去驚嘅，但係我哋好多時咧，反而係對一啲咧應該要驚嘅嘢，或者係真實會出現嘅事情，我哋反而好似視而不見。咁就係好似《金剛經》裏邊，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所以就係話一切我哋所以經驗到嘅事物，一切有為法，其實佢都係如夢如幻一樣㗎，好似閃電一樣，佢係無實性。同樣咧，我哋都係要去思維呢一個輪迴嘅痛苦，同埋要對呢個因果業力做思維。咁呢個就係前行裏邊要做嘅4種思維。咁所以話對於最細最小嘅一啲惡行，我哋都要去斷除。同埋咧，就算佢係最細微嘅善行，我哋都要努力去做。呢個係非常重要。好多人會講啦，哦，啲小嘅善行咧唔使太介懷啦，我哋重點係要做啲大善行，細嗰啲唔使理。呢個諗法係錯嘅，呢個係唔啱嘅一個諗法。就好似就係話，好似有啲商人都係會咁樣做生意，佢哋可能會就係話，哦，賺啊賺大錢，細嘅唔使賺，呢個都係錯嘅咁嘅諗法。
甚至就係好似我哋話係要假設，好似我哋去打水一樣啊，去河邊或者係某個水源嗰度去取水嘅時候咧，我哋會好小心個水裏邊嗰啲細嘅蟲啊，都要好留意啊。總之咧，就唔好傷害到呢啲小蟲啊。所以總之就係最少嘅惡都要斷除，最少嘅善都要去盡力去積聚。然後之後咧就係要去修持聖義菩提心，但係當然啦，呢個法門主要係要修持呢個世俗菩提心嘅。咁聖義菩提心嘅修持就係思諸法如夢、觀心性無身等等。之後就係對治逆自解、道體住那耶，之後座間修幻化。視諸法如夢，就係話一切如夢幻泡影等等咯。喺中觀裏面呢，佢有好多呢啲破除執着同埋空性嘅嗰啲理路嘅教法，咁呢啲係好有用嘅。呢啲係要去破除我哋執着一切相嘅理路咧，係好有用嘅。喺家珠派裏邊，一啲大手印禪修嘅口訣都好特殊，好有用嘅，係能夠幫助我哋去了解了悟諸法係冇真實嘅存在。之後就下一句觀心性無身。呢度所講嘅剎那剎那生滅嘅心性，其實係無身嘅。但係呢個心性並唔係死寂，乜嘢都冇嘅。喺呢個變法法性論裏邊呢，對呢一點呢係有好清晰嘅解釋，大家可以去睇。之後下一個對治逆自解，道體住那耶，座間修幻化。喺大乘裏邊好強調咧，身體如同幻化，而我哋嘅感受咧，亦都係如同幻化一樣嘅。如果有閉過關嘅喇嘛啦，佢如果跟個上師學過呢一個本尊嘅觀修，咁喺生活裏邊呢，其實喺座間亦都要去修幻化。呢各位大家都知道嘅，喺座中修持同埋座間修幻化嘅意思啦。咁修心七要最主要要修嘅咧，就係我所以話係主修嘅就係世俗菩提心，就係主要要講嘅。就係話冇一個母親，冇一個眾生係冇曾經喺某一生度做過我哋嘅母親嘅。
天天同样那边甚至来接一点个要还够要嘛的，哎呀，他贴了3年，俺这个他小朋友当嘛当也当广大数当也贴的了，都同志了，我些年才有啊，莫那么当俺就同志马些年我身边他们这了，什么当年莫那么到过来，莫那么到，哎呀，我些天天是骗到过来，俺们他以后怎么他人我同志还过，都把结过来，就考了托马要嘛的。所以我哋好多時一朝早起身嘅時候就要做回向布施，就係要去為咗佢呢個遠近嘅一切嘅母親咧，都係要做呢個回向，因為係每一個眾生咧都過去曾經做過我哋嘅母親。所以首先咧就要觀想我哋今世嘅母親就喺我哋前方啦，就係因為咧今生嘅母親對我哋嘅恩德咧係非常之大嘅。從懷胎開始，佢就係盡力保護我哋，等等啦。당부 카차에 아메 라그래 봐 아마 저장세 아마 어여 저장세 어야 근데 세상에 아메 라그래 봐 그냥就是아메 강발라就是고만데 근데 배우시 강발라 所以話所謂身體髮膚受諸父母，咁所以我哋都要呢度有提到母親咯，所以同我哋個母親，我哋就係要去感恩。咁之後咧，我哋由出世之後，慢慢可以學識去行路嘅時候，母親就慢慢扶住我哋啦，教我哋行路啦。就算動物都係㗎，如果你睇啲雀仔、鳥類，其實亦都係慢慢母鳥咧，係點樣去帶住嗰啲初鳥咧，點樣去學習飛行等等啦。所以無論我哋而家會用啲咩工具，或者係用啲咩方法去食飯，用筷子去食飯，咁呢啲咧，其實過去都係靠父母嘅教導，我哋先至會學識嘅。经常陪伴同事，俺们看这里是我是，俺们这里从哪去的哇？俺们从春节来噻，俺们也浪呢，我到这里是当下吧嘞，是对可对，真的俺们上面家是不当下，茶把水去了家里，叫我什么就不用我的钱，哎呀，就是没来从头看这个，人家搞他们就多把钱搞到车用个油噻。之後母親亦都會好盡力去保護呢一個子女啦，免受呢一個寒熱之苦啦。我安排上班天天要的，哎呀，我贴在了上面，我们就哎呀，我们就哎呀，小时候那么长那了，俺们小娃干呢，给这个哇，夏天了天的哇，俺们小娃干呢，不过这个哇，我天天，我都个家看到别人嘛，都没得这块的，他从是上面当的，俺们前面这要嘛的，他当个让你进去，他看住讲给。有時你睇到啲紀錄片咧，動物嘅紀錄片裏邊咧，你會見到啲母鳥會去將呢個初鳥係保護喺佢嘅翅膀底下取暖。
就算係好似而家有好多親子之間咧，可能會有啲可能係互相傷害孩子啊，或者係大家關係唔好嘅情況。但係就算呢啲情況咯，但係佢哋過去生咧，都係曾經係做過我哋嘅母親嘅。所以母親關愛孩子呢一個行為咧，可以話係佢哋嘅天性。如果去到外國嘅時候咧，咁仁波切有時會可能遇到啲外國西方人啦，可能就會覺得有啲人同佢講啦，我阿媽自細對我好差，咁但係其實係唔會，但係你就話其實但係你又話母親嘅天性係愛護子女咧，咁啊仁波切就係話其實應該係佢哋嘅天性咧，其實就係真係會照顧啲子女，但係可能就係因為環境嘅影響啦，令到佢有所轉變。咁仁波切會咁樣答佢哋。之後就係集取而取捨，彼而成風息，就係透過我哋嘅呼吸。咁就係將呢一個所有嘅善各種嘅好嘅嘢，就好似電筒嘅光芒一樣。咁就係都好似就係話每一個眾生都係俾一個電筒照到嘅咁樣嘅諗法啦。咁就係將呢啲所有嘅善、所有嘅好嘅嘢，就係呼出去。咁透過呢個呼吸去做呢一個取捨嘅修持咧，係好重要㗎。好多時咧，我哋嘅心咧，都係透過我哋嘅呼吸嘅差別，咁而咧，因此咧就會出現咧有各種善惡不同嘅狀況。咁之後就會影響我哋各種唔同起心動念嘅情況嘅。好多時我哋會話一開始我哋就係會有一個孩子嘅心，其實個風息係未運作咁嘅原因。咁但係咧，當呢一個咧風息開始運作之後咧，咁開始咧個小孩就開始有各種嘅心念、學習各種嘅情況或者習氣亦都會出現啦。咁所以因此咧，呢個風息呢個對一個人嘅影響咧係好重要嘅。之後下一句就係三境獨善根。
諸威儀持重，取次從自起。聚滿情氣時，各完成各道，報應皆歸一，收一切大恩。呢度再提到座間，就係意思我哋喺現實生活裏邊啦，就係會我哋對三境會有呢一個唔同反應，就係意思係對喜歡嘅嘢我哋會有貪心，對唔中意嘅嘢會有瞋心，而對中等或者係無記中性嘅境咧就會生起呢個愚痴。咁所以因此呢度就講啦，三境獨善根。咁所以呢度有對住呢個將呢個三毒轉化為三種善根。譬如就係話生起貪嘅時候，對你中意嘅嘢生起貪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發願，就係話願一切有情嘅貪愛。眾生嘅呢一種貪欲煩惱都係由我嚟去承擔，願一切有情咧都係再唔會有呢一個貪欲嘅煩惱，希望我哋都能夠遠離煩惱，都能夠係成熟善根，咁我哋就會將呢一個貪嘅境咧轉化為呢個善。咁之後下一句諸威儀持重嘅意思就係話喺日常生活裏邊咧，我成日要去發願，就係願他人所作嘅惡咧，希望我能夠自己嗰度去成熟，而我所做嘅所有善咧，都係喺他人嘅身裏邊回向俾他人，願會被人得到快樂，成熟於別人身上。咁就係咁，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邊咧，成日去咁樣諗同咁樣持重，同埋亦都好似格當炮嘅教言裏邊都講啦，就係願一切勝利都給予一切嘅眾生，連所有嘅失敗咧都係由我自己去承擔。又或者好似佛子行裏邊啦，都有提到佛子行37頌裏邊就係無著賢菩薩有講啦，就係一切嘅苦都希望能夠報應喺自身身上，而係亦都希望我嘅所有善行啦，都係咧會成熟喺眾生身上等等嘅。呢個就係喺諸威儀持重嘅意思，就係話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都係要咁樣去提醒自己。咁輪迴嘅根本咧就係呢個我執。咁呢個我執咧，因為我哋有時喺密乘裏邊，我哋會做供養啦。咁我哋當喺呢啲情況咧，我哋就會提到話勇父鑑之。咁嘅意思係咩咧？勇父就係一個斷除我執嘅一個勇父。呢個就喺密乘裏邊咧，密乘裏邊勇父嘅意思咧，就係代表佢係一個大勇父，就係代表咗係一個斷除咗我執嘅。同埋喺跳金剛舞嘅時候，呢個時候金剛舞嘅會睇到有舞者係着住啲特別嘅衫，同埋戴住面具，就係身上好似勇父一樣。咁佢所象徵嘅咧，亦都係就好似喺不丹會叫做無畏無畏勇父嘅咁樣金剛舞，佢所象徵嘅亦都係斷除我執咁嘅意思嘅。
佢哋係會着住好似野獸嘅皮啊、大象嘅皮啊、獅子嘅皮啊，就係象徵呢個我執已經被清淨等等，都有好多呢一啲象徵嘅一啲象徵呢個煩惱被斷除嘅一個意義。咁喺過去咧，有好多呢一啲咁過去就係有大象係比喻為無明，所以披起大象皮就代表咗呢個無明係被消除，同埋等等其他亦都係象徵係貪欲被消除，將呢一啲唔同動物嘅皮去消除。咁所以報應皆歸一，意思就係解所有報應其實個症結就係呢個歸一，就係呢個我執。咁所以就係下一句就係修一切大因。呢度所講就係話，如果唔係因為眾生嘅恩德咧，我哋就冇可能咧可以係修持到累積福德，同埋我哋福德冇辦法去得到圓滿而證得佛果嘅。甚至係一啲小蟲啊，總之就一切嘅眾生，其實對我哋都係具備無量嘅恩德，所以甚至係一隻狗、一隻蟲、一條小蟲，對一切呢啲有情咧，都唔能夠對佢哋生起親心，要去盡力去利益佢哋。所以呢度係修一切大恩嘅意思。之後咧就係下一段就係聖意菩提心嘅修持，迷境觀四身安空護為最上。之後係四行勝方便，冇辦法講得係太詳細。但係我哋大概都有去做到嘅，譬如特別真供裏邊啦，佢就係為集資、淨障、施食、魔障同埋供養護法呢啲咁嘅，我哋話係四種最殊勝嘅方便。下一句係所欲修道用等等。之後係第四要濃縮畢生之修持。咁頌文就係總是竅訣要，應收集五行五力。咁第一個就係牽引力。意思就係話從早到晚，我哋都要發一個好強烈嘅心。譬如話，我哋一朝早或者係一開始就係要發起一個好強大嘅心，就係話從而家呢一刻起到未死之前，或者係從今日到聽日，我哋都係永遠唔會離開菩提心。咁我哋就係要有咁強烈嘅心念去做呢個發願。呢個就係第一個五力裏邊嘅第一個牽引力。或者就係話我從今朝到晚上，我都要廣大咁積聚資糧，要行善等等。好多時候我哋會話，好多人都喺度行善，好多人都會做啲好事，但係真正持續不停堅持咁去做善行嘅人咧，係唔多嘅，係好罕有嘅。所以我哋話精進係好嘅，但係持續
堅持落去嘅係更重要嘅。呢個堅持嘅呢個就係第二個力量，就係串習力係好重要嘅。就係必須要係持續落去串習。第三個就係叫八善業力，或者叫八種子力。呢個就係第三個力。就係話，無論我哋一日裏邊做咗咩善行都好，我哋都係仍然都會覺得唔夠。就係話，我做咗啲善行，生起咗啲菩提心，或者係做咗啲聞思，我哋都係要一直覺得係唔夠嘅。第四個力就係拔除力，意思就係話，一旦出現咗一啲愛執、各種執着，我哋要即刻要生起對治嘅意思就話，因為我嘅痛苦輪迴咧，就係因為有對於呢一個執着，所以令到我哋喺輪迴裏邊流轉。第五個力就係祈願力，就係話你做任何善業都一定要即刻發願迴向，迴向一切眾生，迴向俾一切眾生等等咯。之後咧就係臨終嘅一個做法嘅修持，就係大乘死教言，五力頌威儀。首先都係第一個力係八種力，即係善業力。咁就係呢度有提到啊，就係喺好多嘅臨終教言裏邊咧，呢個係最殊勝嘅一個教言。就係如果你係具備咗呢五個要點嘅話咧，咁你嘅臨終就會係走得非常好，係冇任何障礙嘅。好多人佢可能一生裏邊都做咗好多惡，但係臨終嘅時候咧，佢如果好努力咁去做呢個五力嘅修持咧，佢亦都係能夠咧可以得到一個好好嘅往生。所以呢度咧亦都有提到呢個善業力，即係八種力。然後仲有發願力、拔除力。第一個八種力就係呢一個將一切嘢供俾上師啦，之後就係第二個就係祈願力，就係臨終要發願啦。之後第三個拔除力係好重要，就係要去斷除呢個我愛執。因為有啲行者咧，最尾因為有啲係冇辦法係去斷除呢一個愛執，所以因此佢會係轉身為鬼嘅。咁之後亦第四個係牽引力，亦都好重要嘅。之後仲有呢個串習力等等。咁之後修心嘅成就徵兆啦，第一句就係諸法攝一要，而淨取上首。意思就係話自己嘅對自己係最清楚嘅，自己係要作為自己嘅一個證人。意思就係話你自己心裏面最知道自己嘅修持係點樣嘅。咁之後行當依歡喜。咁呢個係有咁樣嘅修行嘅徵兆。意思係話，無論你遇到任何惡緣或者痛苦嘅時候咧，亦都係唔會特別生起呢一個恐懼或者悲傷，反而係會能夠變成修行嘅助緣，係會仍然都係好安樂自在。
呢個就係有修行嘅徵兆啦。下一句係能生即圓滿，因為我哋而家就係咧，任何時候都喺度執着，都喺我執裏邊嘅。我哋太中意執着啦。但係相反啦，如果我哋好好修菩提心嘅時候咧，係任何時候，就算我哋喺散亂嘅時候，我哋都喺度修持菩提心。之後就係修心嘅誓言裏邊，亦都係有呢個行學三種義，欲轉自穩重，不應說缺陷，全莫思他過。先正眾煩惱，斷一切果求。外別解脫戒，內在係呢一個大乘嘅戒律，同埋秘密嘅密乘戒，呢啲都係我哋要好好持守嘅。呢度就係會講到嘅咧，就係行學三種義。意思就係話唔好令自己所受過嘅呢三種戒律係會有任何嘅沾污。咁呢個就係唔會違背修心誓言啦。另外就係咧，唔好去做任何狂妄嘅嘢，同埋唔可以片面啦，唔好有偏私啊。之後就係轉欲自穩重。意思就係話任何時間咧，都係要去珍惜他人嘅。然後就係唔好講他人嘅缺陷，唔好去議論他人嘅過失。全莫思他過，唔好講他人嘅過錯，亦都要諗咧，就係都係我自己嘅問題。如果睇到有任何唔圓滿嘅對境，都係要生起個菩提心，好好發願等等啦。之後先正眾煩惱，就係意思係首先要觀察自己心裏邊邊一個煩惱最重，之後就要用相對應嘅法門咧去調伏自心，斷一切果求，就係要確認一點，就係因為咧成佛都係要為咗眾生，唔係為咗自己嘅，而去想去成佛。咁所以無論你喺度聞思佛法，去接受灌頂，都係咧要為咗眾生嘅。無論你喺度聞思經論啦，但係定係你喺度食緊一樣嘢嘅時候咧，你都係要斷一切果求。意思係咧，都唔係為咗要得到自身安樂、名聲或者係任何嘅個人利益，都係為咗他人嘅利益。舉例就係話，大家嚟到呢度辯經，大家喺度去辯論每一句經論嘅時候，每講一句説話嘅時候，其實都係希望每一個眾生嘅愚痴煩惱都係能夠斷除，都係能夠可以開智慧。所以唔係為咗要去追求我要更有名，我係要變得更厲害，
更有智慧，唔係為咗自己係要咁樣，而係希望咧更加唔可以咧係話要希望得到一啲飲食咯，唔可以咁樣噶。熊上部馬天噻，呀，熊上部馬天噻，现在昆新车，大家马个我有什么车马车送的，现在就是马车送的，那这个推没给送的，现在莫學重義那把氣，给过来，那个的就对那不叫得了马车送，到浪浪面就，让各类看的现在意思就係話咧，你来都是马的靠来就叫这个些，然后这里是马車送的，唔好記恨自己嘅仇人啊，唔好記恨。可能讓幾歲來過來什麼馬車似的，那多了沒啥而且讓幾個用一個做到了，所以反而係要一個正面嘅心態對待呢啲傷害你嘅人，就係呢一句嘅意思啦。就當人什麼相片貼的住過來，從就什麼建議，我就多了馬的，老對的冇老老中的，老中的對的沒有些呢，老中的讓對冇就是些，之後就係莫次要害處，偏在莫而牛，不好強爭先斷除諸邪命等等。基本上呢，基本就讓那個少學的，叫我們說那麼點，就不上個要的，就不差，各大全部差，天天被基本差，可能同不差，但背面現在怎麼能上要的，沒有的，大體些基本上，兩個是沒有冇別忘記，基本些先我讓找我用嘅啦，操作啦，我讓來明白了，你那些。可能用天要嘛的就要嘛的我背面是不行。可能用天要嘛的，你这要嘛的，正常要嘛的，同时看样的，我背面，我家先不留，我说你是什么谁的？我家先不留，我說你是。係因為我哋有過去嘅福德因緣啦，所以因此咧，可能今生生活過得好好。但係咧，就係因為今生嘅煩惱啦，譬如有妒忌他人啦，亦真又會傷害他人等等咧。結果亦都可能變成非常之傲慢，咁就會用盡所有嘅福報。咁嗰時候咧，其實佢係更加需要去對隨喜祝福其他人㗎。即係如果你有呢啲咁嘅福報，咁樣你啲福報先至唔會用盡嘅。之後就係修心嘅學處。諸二加持一，之後所指就係話任何時候，無論你喺生活裏邊，瑜伽嘅意思就係話日常生活裏邊行住坐臥嘅時候咧，都唔應該要捨棄利他嘅心態，呢個係好重要嘅。之後就係初後行義事等等。二境皆應忍，呢個好重要啊！無論係痛苦嘅時候、快樂嘅時候，都應該要修持。否則的話咧，好多人咧痛苦嘅時候先至會努力修持。而結果咧，快樂嘅時候咧，佢全部咧都已經唔記得晒要修持啦。所以其實係應該咧，痛苦嘅時候唔好留戀喺呢個悲痛裏邊，我哋就要去靜障嘅法門咧，要修持。咁之後，當我哋得到啲快樂，好大快樂嘅時候咧，亦都唔應該係要放逸。同埋我哋要祈願咧，希望一切眾生都得到快樂。咁所以總之就係話咧，無論去遇到異境，即係苦或者樂都好啊，都係應該忍。之後就係捨命護義事。
意思就係話做任何事情嘅時候咧，都係要以利他嘅心態去守護，呢一點係好緊要嘅。下一句，當學三種難。當學三種難嘅意思就係話喺我哋面對煩惱嘅時候，有三件事係好難嘅。第一個係要能夠辨認出煩惱係好難，第二個係能夠扭轉個煩惱係好難，第三個就係要斬斷個煩惱係好難嘅。所以意思就係話我哋要透過格當派嘅呢一啲法門竅訣，幫助我哋能夠可以去處理呢啲煩惱。包括好似施身法呢啲方法咧，都係屬於呢一個修心嘅教法嘅。所以首先要辨認出煩惱，之後要去扭轉佢。扭轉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當我哋生起貪心嘅時候，我哋就要修持不淨觀；生起嗔心嘅時候，要修持悲觀等等啦，好多呢啲方法。之後就係取三主要因，三無失壞，成就三無離，於境修無偏，偏且心修習，於離境行修。修三無失壞係好重要嘅，就係大乘嘅一切嘅呢個正法嘅功德，其實都係源自於上師，所以對上師嘅虔敬係唔可以有失壞。而修心咧係大乘嘅核心，亦都唔可以失壞。同埋咧，三種律儀嘅學處亦都唔可以失壞，所以就係呢三種係唔可以失壞，係好重要嘅。所以好似我哋而家祈願法會，大家聚集喺呢度，大家一齊做課誦，大家可以着住呢個三法衣披喺身上邊，一齊去做祈願。咁多出家一齊做祈願，就係因為源於上師伽瑪巴嘅恩德，同埋法王辦公室等等嘅佢哋好多嘅恩德。成就三無離嘅意思就係話，日常生活裏邊，我哋要不斷要將我哋嘅身語意咧，都避免去做任何惡行，要去不斷咁去修持善業。然後今當修主要，
見了啥沒來把人，我就他這個就現做唄，咁這啦，他們去機場接啥都，這把先別去了，羅用的，的，這個有種，我羅沒家人就沒吧，都是人家套。자, 유만큼 거는 또 유산 매자 월세만데 다른세. 뭐야? 야, 월세 또 유만큼 내가 보통 이제 내가 전통연도 좋아해. 영상에도 세 받아라는 거 보면 之後不顛倒是非，不時作時收等等啦。當堅定而修，以觀察解。不好大氣功，不暴躁易怒，不喜怒無常，莫追求聲譽。단지 되게 되와 신사 체제와 말이. 주 삼삼도 삼삼은 기부당 대. 다 같은 주리 생각하세요. 공성이 생각하세요. 기부당 대 삼삼도 대시요 말이서. 주다도 저였다고 세고래지. 어떻게 근데도 랑게랑 곰. 다 랑게 bên 주자 인선 bên 가자야 메제 고놈에도 유산 메자 어제만도 다 된지 봐라래. 다 되게 佢呢好重要嘅就係不時作時收，意思就係一時收一時停。今日放假啦，就係唔使修行啦，咁係唔得嘅。咁然後就係同時係當堅定而修，最後就係剛才就係口傳圓滿啦。咁之後就做回向今日嘅教法圓滿。